即係好老實，譬如佢講真，去到温哥華，你估佢除咗見阿大班可能坐低一盅兩件之外，佢一定好少會揀唐餐啦。我估你都要唔係喎，你千祈唔好咁講喎，阿斌。即係咧，多倫多之一役之後啊，嚟到温哥華亦都係駕駛啦。即係當然，譬如有好多朋友喺度，阿肥姐啊咁樣啊，阿哥哥又過過嚟咁樣啦。呢一邊咧，其實我再次重申一次，而家更加犀利，就係比香港更香港。哦，我想講 ，OK， 即係從譬如從啲品牌啦，譬如八八半啊，你見到有通理啊，又見到有天天魚港啲名咧，阿斌應該啊啦，阿姐就應該冇乜反應嘅。唔係，都聽過，聽過。舊有入咗腦嘅地方咧，全部都要起曬度。你估唔估到佢係摩定係點咧？食嘢嗰方面咧，亦都係一樣啦。我嚟到，我淨係舉一餐就得啦，就係、是。即係如果大家有聽我哋 D 一百百家店，我哋可以續會嘅地方啊，嗰度一個開咗幾十年嘅摩入邊嘅 food court 嚟到温哥華 food court 有好多神秘嘅嘢俾你食，好正嘅。我淨係食第一餐，我都係揸住嗰個宗旨，我嚟到温哥華揾兩樣嘢，第一就係紅腸，因為我三藩市冇紅腸食嘅。啊，係嘅咩？三藩市冇紅腸食嘅咩？冇嘅，冇嘅，冇嘅。咁我要我上次多倫多咧就餐餐有紅腸，就食紅腸。OK， 咁第一第二就是揾沙爹牛，嗯，好啦，咁我第一餐咧就喺百家店呢一個 food court 裏邊其中一間鋪頭咧，就阿大班個都知嘅喺度住嗰啲，哦，呢一間，我就食咗個早餐，我就點一個沙爹牛加炸魚炒蛋早餐，哇 ，lovely， 係，我一食落去咧。帶我去的朋友佢都好緊張，佢話：喂，其實呢間可能不是最好，仲有一間。我得啦，俾我試一試先。我第一口食落去的時候，我當場喺佢面前流咗眼淚，喊啊！真係流眼淚，好好味啊！好好味啊！直情係嗰啲汁係嗰個味啊！啲牛肉佢揾啲鬆肉粉揦到你咬落去嗰種面啊，融開啊！咦！真係，其實食嘢有時咧，我想講多樣嘢，大家唔好有個好好嘅預期。你睇 review 又好，或者人哋講到你識飛都好，你帶住咧六分啊去試嘅感覺就好啲啦。係、啊、你明唔明啊？係，因為如果覺得九分咧入到去，咦咁樣可以會係咦咁，即係揾到嘢食自己唔開心就唔好啦，係嘛？係啊，所以嗱呢、這個假期咁啊，大家就 enjoy 啦，即係去第度地方玩嘅，咪去玩咯。北上都你中意啦咁樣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咁另外就係即係譬如就算你話留翻喺香港，我覺得都係即係啊。富足作樂啦，揾啲嘢玩下啦，揾啲開心咯，揾啲開心啦，都捱咗咁耐啦，都唔爭再捱到三日啦，係啦，咁希望點都好啦，24年大家都希望過得好啊，係啊，真係，希望24年大家都捱住，咬埋佢 ，OK， 過咗3年頂到，24年一定好嘅 ，OK， 咁嗱，今日就暫時我哋2023嘅上綱上線嚟到呢度啦，咁亦都祝阿亨哥同阿嫂喺加拿大嗰邊玩得開心，跟住之後亦都翻翻三藩市度 count down， OK， 咁至於咧咁多自己。都係咁啊！希望大家有個愉快嘅假期，係啦，亦都有愉快嘅一年。咁啊，多謝啱啱我哋有貨金啊，係多謝曬你哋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就呢一百台前幕後就祝咁多位自己有咧，2023咧就過得點都好，2024咧一定會好嘅。OK， 我哋2024再見。講多少少嘢，俾我講多少少嘢。大家有聽節目嘅朋友咧，記得啦，就係我哋 YouTube 個頻道咧，你記得 subscribe， 係記得訂閱我哋，係不用怕，冇問題，因為近排跌咗。系啊 ，OK 嘅 ，OK 嘅，系啦，咁样，咁啊，叫一啲身边朋友一齐支持下 ，OK， 系，咁啊，今年玩住咁多先，下年再玩过，明年再见，拜拜，拜拜。D100更多精彩节目等住大家，足本重温，声音下载服务，年费1000蚊，请即订购支持。